早晨早餐有約卡學院，你係咪家常？嗱，呢一個咧唔係烹飪節目，只不過咧係想透過早餐食物啦，咁啊同大家閒話家常一番，咁啊等關心我嘅每一位都可以了解多啲個近況啦，一啲嘅病情咁。咁啊，尋日就有一個戶外活動，所以咧好攰啊！今朝都要一早要做早餐拍片，因為點解咧？好想講翻上次上一集如果你有睇咧，就係講打星白針奇遇記啊！咁我要打3針星白針，星白血球針，咁睇下點樣去繼續嗰個療程。好，咁未講之前咧，咁啊睇下今朝嘅早餐先。老朋友唔多講啦，咁就呢個咧彩色繽紛真係要講講。首先就真係有一個天使行動啦，教會裏邊嗰啲弟兄不斷咁咧係將自家種植嘅農作物送俾我啦。咁呢個其中一個咧就係啲青椒同埋羅勒啦。咁我整咗一個少少嘅 warm salad 啦，落一片嘅豬扒啦，咁啊仲加埋少少藜麥啦。有時我都中意喺藜麥加丁咁多蘋果醋，酸酸味味幾好。咁呢邊呢個咧就都做過分享俾大家嘅，就係牛油果蛋。今次就唔用酸種麵包，用個老種麵包。好啦，呢個爭啲漏咗啦，就係無糖豆漿加肉桂粉，少少肉桂粉啦。我係牛油果嘅絨蛋嚟，牛油果加蛋，原味。大家如果記得咧，我上一集都提過啦，咁啊白血球偏低啦，開唔到口服化療藥嗰個療程，咁打3針星白針。咁如果仲記得咧，咁啊要自己打啦，有1針醫院2針自己打。咁啊結果就好犀利啦，咁啊絕對唔止達標添。超標，咁啊就可以連隨開始咗口服化療藥啦，咁然後又正式呢個3合1嘅療程，又繼續開展，繼續邁進。咁下一次可能要去到2星期之後啦，咁就進行另一次嘅針藥入醫院進行另一次針藥啦。咁個我哋叫做第6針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按下不表。咁啊講翻咧就係，聽日又要繼續上去香港大學深圳醫院係進行監測。咁雖然話白血球係合格啫，大家唔好忘記上一集我都提過，咁啲血小板又點咧？咁聽日又有得開估啦。咁每一次都係咁啊，即係要好穩陣，要肯定確保呢2樣嘢都能夠合格。咁當然仲有肝腎功能啊，其他等等。咁就要先可以繼續到呢個療程。呢個白老鼠係唔易做啊！好啦，咁就係尋日啦。咁啊，尋日咧就係可以好難得啦。咁啊，一家人可以又同啲朋友仔啦，佢哋嘅朋友仔。咁我去到香港一個離島，我哋計過啦，來回船都3個鐘頭。咁喺島上度過咗大概5個小時啦。咁啊，可以好近距離接觸下大自然啦。哇！水清沙靚係啲咩回事？咁即刻領略到啦。咁啊，碧海藍天一片真係好舒服，好好嘅景象啊！好少可啦，已經最近都好難得。喂，總的而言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機會，身心可以舒暢一番。都希望大家啦，可以趁如果真係好天咧，可以多啲去戶外啦，吸收新鮮空氣。同大自然有親密嘅接觸。好，聽日去完港大深圳醫院之後，拍片分享下究竟身體嘅狀況又點呢？咁。